啦係啦，多人。跟住撞到人。唔會撞到人。嗯？唔會撞到人。冇撞到啊！一企嗰邊咯。不規則。有啲高嗰啲矮啊嘛。嗯？有啲高嗰啲矮啊。咁你矮嗰啲點叻啊？有道理。再嚟睇彈琴咁樣。後邊後邊。甩咗。可以企側邊。唔使啦。你上落啊嘛，等一陣。你上落嘅嗰個位。有人上落，佢企咗個位，咪伸住嗰條路。我想問你係咪落啊？係啊，第13個站。嚇！一路搭10洲個站？係啊，我哋要去第13個站。一個站啊？C13，而家2個站應該。C12個站。我哋由 C11去 C13，而家 C12啊嘛呢個。同一樣個 app 都可以，一個係第一，一個第三。即係我睇條線，呢條線佢睇緊一條線，佢喺第一個格度睇，我喺第三個格度睇，所以話唔啱。但係一樣喎，但係咁有冇錯？佢有好多條線㗎。即係佢揀唔同嘅選俾你。係啊，但係佢哋係揀咗係呢一個轉紅色㗎嘛。我哋揀就第二個條線。頭先我揀係揀總。但係都去到嘅，但係睇邊個快咁解嘅。係啊，去到，但係要轉可能行咯。睇下邊個快啲咯。爭幾分鐘。我哋要去攞埋嗰個 JR 線，食飯食飯。先去 check in，定係去咗 check in 翻轉頭嚟咧？喺左近嘅咋？係唔係？其實喺落地鐵，我哋JR 站。再落嚟咯，收10點啊，同埋預約食飯就係8:30，搭車過係15分鐘，睇過。到㗎咯喎！跟住行去2號線出發，再即係轉車。轉紅色線係啦，往天王寺方向。特公式嘅行程。紅色線。係咪特公式嘅行程？邊個講？最啱你特公式嘅行程，唔使食飯。我哋都真係冇食過飯到而家都。佢哋都冇，所以頭先叫佢哋喺攞實買嘢食，我話你買咗嘢食先。咁佢哋又話頂唔順嘅，點解依度頂得順咧？頭先唔知喎，有人話頂唔順咧。如果頂得順，跟住我哋啦，跟住我哋行咪得咯。我哋都係咁啫嘛。咁頭先咪逼住啊嘛。嚇？即係都頂到啦，唔係話人類做唔到啦，係嘛？唔係人類做唔到㗎，做唔做㗎啫嘛。唔係咯。專業嘅事啦，記住。聽唔到？
九條方向，西九條方向。